嗰度啊！鱷魚驚現粉嶺，咬死狗。聽見有啲嚟啊！聽你話？哦，好似係喎，係啊係啊。唔係，好似係直頭係有個人喺粉嶺坪輋村起緊樓嘅工人都聽過佢。似唔似係嗰個人啊？係，你翻過嚟，嚟邊度翻過嚟啊嘛？有人見過佢曬太陽，成3尺長㗎。揾唔到佢啦。你呢個嘢，呢個就拱得過去啊嘛。變咗喺呢度機會。呢條排水道四通八達，唔通真係有鱷魚？係有人見到啦，冇人見到人哋好似吹咩？喂，邊條鱷魚食咗隻狗喎咁？唔係話過去喎，我唔知道。成個月前發生㗎啦，以訛傳訛，難怪誇咗啲嘅。我哋查過啦，懷疑俾鱷魚咬死嘅狗係鄧女士嘅，唔止一隻㗎，另一隻傷咗嘅，額頭仲被咬穿咗個窿。鄧女士話：3日前佢仲見過好似貓咁大嘅嘢喺排水道嗰度行，開頭以為係蜥蜴。香港有鱷魚有乜出奇啫？咁又係，濕地公園有貝貝啦。佢7年前喺元朗山貝河俾人發現，當年漁護處見到報道先識得搵人嚟捉，足足搞咗7個月㗎。尋日嗱臨派人落嚟啦。專家話喺香港野生嘅鱷魚已經絕晒種㗎啦，有鱷魚的話都係俾人養咗之後放生嘅。